好，第2集高估低估，今次係講耐性同埋咧好容易發嬲。我細個嘅時候，媽媽咧成日叫我做猛姜，就話我咧係好容易發脾氣。咁我就會為自己開脫嘅。唉，阿媽都唔明白我係大家姐，我要湊3個細妹，又要湊細佬，要做咁多家務。你哋個個瞓晒覺，我先至可以咧嚟到做功課。我又要咧幫手賺錢，做一啲嘅手作嘅功夫。咁咧我有好多堂而皇之嘅理由可以為自己開脫，卻冇真真實實咧嚟到破碎自己嘅老我。今日我發現去到幾十歲人啦，我都仍然要學習常常嘅警醒，免得跌入試探。我要提醒自己唔好高估咗我自己嘅耐性，低估咗我自己容易發嬲嘅呢一個嘅試探。因為我哋如果發嬲就不能成就神嘅義。喺民數記12章嗰度記載摩西，神人摩西第3節，佢話佢為人極其謙和，勝過世上嘅任何人。但係佢喺佢嘅一生裏邊，都因為佢嘅發怒，最終神好愛佢，但係都要為自己嘅行為付上代價。佢係冇得入去呢個應許地迦南地嘅，只能夠上咗呢個嘅山上面去遙望呢個應許地。喺民數記20章記載就話咧，嗰啲群眾咧就嘈生晒，又話冇水飲啦。咁佢哋咧就一齊聚集咧，就反對佢哋嘅領袖摩西同埋亞倫。咁咧就同摩西喺度吵吵鬧鬧，做咩帶我哋出嚟啊？咁樣。咁跟住咧，耶和華咧就吩咐摩西，咁我哋睇清楚個吩咐嚇。佢話嗱，你拎着你嘅杖同埋你嘅哥哥亞倫去召集啲會眾，喺佢哋嘅面前吩咐啲磐石湧水出來，水就會喺磐石流出噶啦。咁會眾同埋佢哋嘅牲畜都會有水飲噶啦。咁摩西就去做咯喎。但係當佢召集咗啲人嚟嘅時候，首先佢就好怒嘈、好怒氣，佢就話：聽住你哋呢啲背逆嘅人，我要叫呢啲磐石流水出嚟嘅咩？咁樣。即係言下之意，你哋都不配我咁樣吩咐磐石流啊！豈有此理啊！咁樣咁咧，心裏邊咧就係好唔鋸，心裏邊咧係咧要質問嚇，要斥責啲百姓，唔係代表啲百姓啱，大神就係吩咐佢，你召集佢哋嚟，吩咐磐石出水就得㗎啦。咁樣好啦，佢除咗斥責同埋咧嚟到咧去質問之外咧，第11節，摩西舉起手來，用杖擊打磐石2下，就有好多水流出嚟，會眾同埋牲畜都喝了。佢做咗咩動作呢？佢並冇跟神嘅吩咐，淨係吩咐個磐石出水。一方面可能佢諗翻之前係要擊打咁先出水嘅，今次神咧叫佢吩咐啫。咁佢就唔聽神嘅話。點解佢唔聽啊？點解咁謙和嘅摩西？因為佢當其時就係咁樣啦。軟弱咗啦，係咪？心中好氣憤，講咗啲唔需要一定講嘅嘢，冇將榮耀歸俾神。佢唔係就咁吩咐，佢要咧去按自己嘅諗法，要咧去擊打磐石2下。咁喺第12節咧，神就話啦，耶和華對摩西亞倫説：因為你哋唔信我，冇喺以色列人嘅眼前尊我為聖，所以你哋不能領這會眾進入我所應許賜俾佢哋嘅地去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要警醒，唔好跌入高估咗我哋嘅耐性，低估咗我哋會發嬲嘅呢個試探。讓我哋時時都謹守己心。